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周嘉莉 Lisa。今日我哋帶大家嚟了解一下深圳普瑞星耀眼科，一齊嚟行啊！各位朋友，我哋可以嚟到呢個服務台呢度呢，係填寫我哋一個表單啦。咁佢哋會俾一個掛號單。係啦，就係呢張嘅。咁記得要出示翻你嘅有效證件啦，比如話身份證啦、通行證啦、回鄉證啊咁樣嘅。攞住呢個單，係。咁我哋嚟到呢度啦，視光及兒童眼病科，大家跟住我啊。咁接下來咧就會嚟到我哋視光同埋兒童眼病科呢度嘅，完成3項基礎嘅檢查。咁咧包括咧有我哋嘅眼壓啦，有我哋嘅電腦驗光視力檢查啦，同埋嚟到呢度咧會做一個視力嘅檢查嘅。咁我哋完成咗個基本檢查之後呢，我哋就嚟到呢一度，咁就等喺度叫號就可以㗎啦。咁我哋一陣間呢就去睇醫生咯喎。呢度就係我哋嘅醫生診室啦。咁我哋一齊嚟睇醫生啦。醫生你好。你好。最近呢我都覺得好乾澀，又成日都睇遠呢唔係好清。咁我哋從醫生診室出嚟之後咧，我哋攞到清單咧，之後咧我哋就上2樓去繳費㗎啦。咁我哋上到2樓之後咧，就可以咧嚟呢一度咧去交錢㗎啦。唔該。咁我哋攞咗呢一個檢查單之後咧，我哋就去檢查啦。接下來咧，我哋嚟到特檢區呢一度咧，完成下邊嘅檢查。咁嚟到呢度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完成一個眼軸檢查嘅，就用呢一部呢 IOL Master 嘅700嘅。下一步呢，我哋就嚟到呢度呢做眼底照片嘅檢查啦。嗱，呢部呢就係我哋尼康嘅歐寶啦，佢就專門可以做眼底照片嘅。咁我哋落到嚟1樓呢邊呢，就要過去綜合驗光科嗰度驗光啦。咁我哋又試下戴呢個片啦。好，你好。咁我哋就完成咗綜合驗光啦，同埋雙眼視功能嘅檢查啦。嗱，呢邊呢就係做瞳視機嘅檢查嘅。咁我哋完成晒所有嘅檢查之後呢，就嚟到分診台呢一度呢，將檢查單呢交俾護士，咁等醫生叫號就可以㗎啦。如果醫生呢有需要嘅話呢，會安排散瞳，咁我哋就會喺呢一度呢散瞳㗎啦。咁散瞳好咗之後呢，我哋就一齊去俾醫生睇檢查單啦。咁我哋醫生咧已經睇完我檢查報告啦，已經咧制定咗咧適合我嘅個性化嘅視力矯正方案啦。需要配鏡嘅朋友咧，咁可以嚟到咧我哋配鏡區呢邊嘅，咁就將個檢查單啦、我哋嘅驗光單啦，交俾我哋配鏡顧問，咁選擇翻你合適嘅眼鏡。需要咧配角膜塑形鏡啦，同埋雙眼視功能嘅朋友咧，就去翻相應嘅科室就可以㗎啦。咁咧，我哋深圳普瑞星耀眼科醫院嘅介紹咧，就到呢一度㗎啦。希望我哋呢一份指南咧，可以幫到你啊！